喺普門品入邊咧，觀音菩薩咧同無盡意菩薩咧有個對話嘅。咁無盡意菩薩咧當時咧就係代眾生啦，送咗啲禮物俾觀音菩薩，係咁，但係觀世音菩薩咧就唔想要啊。咁係咩嚟咧？就係啲瓔珞啊，即係一啲好名貴嘅首飾咁樣啦，送俾觀音菩薩，係啦。但係觀音菩薩咧就唔想要。係啦，咁後尾咧就佛咧就同觀世音菩薩講啦，佢話你要啦，要咗佢啦。咁觀世音菩薩先肯要嗰個瓔珞，係啦，瓔珞即係一啲名貴嘅珠寶首飾掛喺身上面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觀音菩薩要咗之後咧，佢就將嗰個瓔珞啦，就愛嚟咧，唔係自己用喎，佢就愛嚟供佛，係啦，佢就分咗一半，呢個瓔珞分咗一半就愛嚟供佛，供釋迦牟尼佛，一半咧就供養多寶佛塔，多寶佛，係啦。呢個就係普門品咧，其中有一個《妙法蓮華經》普門品咧，其中一個段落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好多人應該都知道呢個段落啦，亦都好熟悉噶啦。咁但係點解觀音菩薩會將嗰個瓔珞分一半供俾釋迦牟尼佛？點解一半供俾多寶佛咧？係啦，多寶佛塔咧，係啦。咁我就喺度諗噶啦，咁都要諗，係啦。我係諗咧，點解會咁樣咧？其實咧，原來有根據嘅喎，唔係話要分一半就分一半喎。原來經入邊都有講噶，喺《妙法蓮華經》入邊有講啦。其實其中一個段落啦，好似我琴日讀過第四卷，係啦，就講咧，係啦，觀音菩薩唔係觀音菩薩講咧，其實咧佛同多寶佛咧係好有因緣嘅，係啦。點解咧？釋迦牟尼佛即係我哋而家嘅佛咧，釋迦牟尼佛，佢點解同多寶佛有因緣咧？係咁嘅，就係釋迦牟尼佛咧其實咧好叻講妙法蓮華經。係啦，成日都講妙法蓮華經，而且講咗好耐，都係講妙法蓮華經，係好叻嘅。咁多寶佛咧喺未成佛之前咧發咗個願，佢就話咧，如果有邊個地方係講妙法蓮華經嘅地方，我會嚟聽嘅。我就會咧喺嗰個講妙法蓮華經嘅地方咧，會喺佢前邊咧會湧現個塔出嚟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多寶佛咧未成佛之前發嘅願，係為咗係要護持讀妙法蓮華經，係啦，同埋去係啦護持，係啦。咁咧點知咧咁有一日咧就釋迦牟尼佛咧就係見到個塔啊，係啦。咁佢咧就見到個塔之後咧就用隻手指啦，兩隻手指就命定手指咧，總之咧隻手指咧就整開咗個塔，好大聲，好似人哋咧嗰啲以前嗰啲城門、嗰啲山城門嗰啲咁樣咁大聲，一攞隻手指就整開咗個塔。咁個塔入邊咧原來就有個佛喺入邊嘅喎，佢就喺度盤腿坐喺度。嗰個佛咧就係多寶佛嚟啦，原來。跟住多寶佛就同釋迦牟尼佛講：釋迦牟尼佛，你快啲同我講妙法蓮華經啦！我嚟到呢度就係想聽你講妙法蓮華經㗎咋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除此之後咧，就係點咧？就係啦，多寶佛咧就同釋迦牟尼佛講啦，佢就話啦，讓咗一半嘅座位俾釋迦牟尼佛。咁變咗咧，個塔入邊咧就一半就係多寶佛，一半就係坐釋迦牟尼佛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妙法蓮華經咧其中一個段落嚟嘅，係啦。我唔記得咗邊段，但係我係睇過呢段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所以點解咧？其實觀音菩薩點解會係供嗰個瓔珞係一半俾釋迦牟尼佛，一半俾多寶佛塔咧？就係原來應該係呢個原因。